係咁，網友嗱，我早兩講係講人類點樣由理性學呢個民主同自由。咁我上一講咧就講咗，就係點解如果用理性去睇其他嘅各種嘅統治制度咧，都係冇辦法自圓其説，冇辦法係合理嘅。但係咁樣咧係唔夠深入嘅。我今次係講，其實人類喺一個自然狀態入邊，佢去裝一個社團，佢慣咗嘅佢嘅習慣係點咧？你要知道，就係咧，我哋係有兩樣嘢。第一，我哋係一個生物，我哋係一個生物嘅存在。咁呢個咧係最根深蒂固嘅嘢啦。呢個喺我哋嘅腦幹度啦。咁第二咧，我哋係一種社會生物。我哋係個社會生物幾耐咧？千萬年計。由呢個靈長類開始一路去到我哋見到我哋變咗智人，變咗呢個直立人，都係喺個社團入邊嘅。尤其是喺南方古猿州咧，我哋更加係活喺個社團入邊。我哋唔係活喺個社團度咧，我哋唔能夠存在嘅。即係等於一隻蟻獨自咧係唔能夠存在嘅。呢一個同個社團點樣去操作，係結果就係已經係因為經過數以百萬計嘅年份佢係寫咗落我哋嘅基因度。呢個係喺我哋嘅呢一個天性上面。咁咧就唔係呢1萬年嘅文化所能夠比較嘅。我哋呢1萬年自從有農業以來進化嘅所有嘢咧，都係 learned culturally， 即係咧係文化嘅傳承，而唔係生物嘅傳承。呢個1萬年咧係唔足以令到我哋生物學上足以改變。我哋所有嘅學翻嚟嘅習慣，呢個咧都係由爸爸媽媽整個文化氛圍咧就做出嚟嘅。呢啲嘢係可以改變嘅。雖然如果你係好根深蒂固，自細你爸爸媽媽教你，咁你咧大個咧就難以改變，但係佢可以改變。呢個就係所謂韓樂而學之子啊，生而同聲，長而異俗，教使之言也。即係咧，你係就算喺最野蠻，即係最唔文明嘅地方，呢個最唔文明嘅地方就係 hunter-gatherer 社會。你去呢個南非嘅 hunter-gatherer 社會 bushman 揾一個 BB 仔，拎佢去紐約養大咧，佢嘅 behavior 咧係可以同其他人係一樣，係冇分別嘅。呢一個就係呢個就叫做 genetically 咧係冇分別，只係 culturally 喺唔同嘅 culture 環境咧就係有分別。好啦，我翻去講，唔好講太遠，講管治嘅問題。我哋 genetically 遺傳上係接受我哋嗰個寫咗落我哋嘅基因入邊嘅，我哋嗰個社團組織形態究竟係點咧？嗱，我哋界定一下。第一，因為嗰個天然嗰個，我哋係一個hunter-gatherer 社會。個 hunter-gatherer 社會咧就唔可以太大嘅，唔可以太大，因為咧佢揾食咧就係困難嘅。你同農耕社會係唔同，農耕社會可以大型生產。hunter-gatherer 社會咧就係你要霸一個 area， 有一個 working area 咧就俾你去生存。女人咧就去執嘢，男人咧就去打獵，即係咁樣。咁如果嗰個大家個人口太過密集嘅話咧，就係唔夠嘢食噶咯。呢個就係如果整體 hunter-gatherer 社會咧，全個地球只可以容許得幾千萬人嘅啫，3-4千萬人嘅啫。呢個就係咁樣。咁呢個 hunter-gatherer 社會咧，又唔可以太大喎，個社團係，因為點解咧？太大咧，你去打獵執嘢，咪要行好遠咯。咁你越行越遠，結果你都翻唔到嚟。即係咧嗰個一人能夠喺1-2日入邊嘅 working 嘅 area 咧，就係咁大。你打獵咧，至多打1-2日，你就要翻嚟。呢
呢個就係你要執嘢食，執一兩日咧，你就要翻嚟。你行咗幾日你執到啲嘢咧，都俾你自己食晒啦。即係咁，呢個係唔得嘅，呢個係唔得嘅。所以我哋嗰個活動半徑係有限制，因為個活動半徑有限制，所以個社團嘅 number 咧就有限制。人類嘅社團 number 注定係喺10幾人至到20幾人之間，係基本上係冇可能超過30個人嘅。好啦，於是我哋嘅天性有乜嘢？我哋睇下呢一個咁樣嘅社團，佢係點樣組成嘅？第一，我講過，所有嘅社團組成都有一個黃金法律。嗰個黃金法則咧就係 John Rawls 講嘅，就係如果佢唔對最弱勢嗰個社團嗰個社群係冇幫助嘅話咧，呢個社團咧就瓦解。我再解釋一次，即係如果呢一個社團係唔俾最瘦弱嗰個有嘢食，等佢有一個合理嘅生存環境咧，嗰條友就會走咗去噶咯，係嘛？我如果跟住你係比起我自己獨立生存係更加差嘅話，嗰條友係咪會走咗去咧？咁你又對下一個佢走咗去，你又對第二個就喺個社群嘅尾度，你又咁樣對佢，咁於是咧個社群咧就瓦解。嗱，嗰個社群基本上係存在有一個公義，個公義咧就係咧呢一個社群咧一定要對所有人有利，唔能夠令到社群嘅成員咧係冇咗呢個生存嘅機會。一違反呢樣嘢咧，就所有社團咧都瓦解嘅。好啦，第二，社團發生事嗰陣時點咧，你就會發現佢係有一套領導機制嘅。而嗰套領導機制咧，佢係有兩種人咧就領導，一個咧就係老人。點解咧？你喺未曾有農業社會之前咧，你好似啲大笨象群咁咧，係靠嗰隻 grandma 係70-80歲嘅，佢係記住晒佢嘅象一生嘅經驗，知道邊度係有水源，邊度有嘢食。如果天氣旱嗰時咧，要點走，啲路線係點走，完全喺佢個腦度。知識係靠經驗累積而成，呢個就係老人永遠係一個，因為以前啲人短命死啊嘛，所以老人係一個寶貴嘅資產。一般嚟講都尊重老人嘅，老人代表知識。第二，亦都係有一個有相當嘅經驗，而個體力係喺巔峰狀態嘅人，嗰個人呢就係有呢個可以抵幫嗰個社群。帶領嘅社群有領導才能嘅，去抵禦外來嘅侵擾，呢個就係呢兩種人就係領導緊個社群，呢兩種人領導緊個社群。咁於是個社群如果有重要決定嘅時候咧，佢哋就會坐埋傾偈咯。呢個咧就好似黑社會，好似黑社會。咁呢班人入邊嗱，首先為咗唔會日日都開會咧，佢哋就會選咗啲人出嚟。選咗啲人出嚟咧，就係選咗一班長老出嚟。呢個咧就 eligible 有知識嘅人，有累積經驗嘅人，同埋 eligible 做領導嘅人。而呢班人入邊咧，佢哋又透過內部推舉嘅形式或者競賽嘅形式，就係包括咗鬥智鬥力揀咗個領袖出嚟。因為你唔能夠不停換個領袖啊嘛。你唔可以不停換個領袖，如果唔係你嗰啲政策咧，嗰啲 policy 咧就係冇曬固定性咯。即係咧，你亦都唔可以不停開會。即係舉個例，嗰個領袖係決定向西行，因為向西行咧嗰度咧有水源，嗰度咧就會有野獸打。佢認為，咁你唔可以向西行3里之後咧，又轉咗向東行3里。咁咧就揾自己嚟搞，所以咧嗰個領袖咧係有 consistency 嘅，你知唔知啊？要有一定嘅呢個固定性嘅。好啦，我哋睇下呢套嘢，普通人嘅立場係點？普通人嘅立場咧就係第一，大家記住，
Not everyone is equal。點解呢一個民主機制咁難確立？就係首先第一點，佢唔係平等嘅。有啲人個 say 係多過其他嘅人嘅，你知唔知啊？嚇，老人嘅 say 係多過嘅，領袖嘅 say 係多嘅，女人細路仔咧個 say 咧係少啲嘅，唔係 equal 㗎。所以咧，你要我哋今時今日咧，仲係好多人咧就反對。點解有 equal representation 啊？我聰明過佢咁多，我有錢咁多，嗰個嘢咁蠢，嗰個嘢係自閉嘅，點解佢又有一票我一票？咪選曬啲蠢人出嚟咯。嗱，呢個問題去到柏拉圖咧，都係覺得應該選啲聰明嘅人出嚟啊。嗰個咧就叫 philosopher king。好啦，第一佢係唔平等嘅，第二你係唔會挑戰嘅領袖嘅，等閒係。你係慣咗對權威服從嘅，你明唔明啊？即係你對嗰啲長者嘅智慧、個領袖嘅決定，你嘅責任基本上係要服從。如果大家都唔服從，次次出嚟拗嘅話咧，有隻馬雅象嚟，跟住大家決定點樣去打嗰隻馬雅象咧，嗰個嘢落命令咧，你哋就要聽，就唔會咧佢話向攞支箭去篤佢，你話唔係喎，我哋不如去用石頭掟佢啦。咁搞得嚟隻馬雅象走咗啦嘛，你知唔知呢個就係？所以我係慣咗服從權威嘅，呢個就係藍絲嘅由來，係唔慣，係對每一件事都提出質疑嘅。你係唔可以對每一件事都提出質疑嘅，明唔明啊？點解民主社會我哋要 criticize 嗰啲政府咁多人反對呢？呢班人就係繼承喺 hereditary， 其實啲藍絲就係保守分子。所謂嘅保守分子就係服從個社會嘅領導權威嘅，呢個就係呢個第二點。第三點特徵係我哋唔會理我哋肉眼睇唔到嘅嘢，呢個唔係喺我哋嘅遺傳度。即係咧，我哋嗰個社群咧係20-30人啦，唔係喎，全中國咧有1000萬人喎，我哋要管大棒福利喎，去整條黃河，你黐鳩線啦，我都睇唔到條黃河喺邊，你知唔知？所以咧，你叫啲人去參加 political movement， 係牽涉到百萬計嘅人、千萬計嘅人咧，佢根本係出咗佢嘅 scope 嘅。所以咧，大多數人咧都係政治冷感嘅。你睇下啲美國人都係顧佢哋 local 嘅嘢啫，唔理你國際。喂，國際嘢好緊要啊！佢呢個都唔係喺佢個遺傳度，你知唔知？佢覺得唔緊要，佢亦都有理由認為嗰個唔緊要啊？點解啊？你咪投票，美國3億幾人嚇，唔通真係去到最後，我嗰票投落去嗰個嘢會贏咩？呢個冇咁巧啊！我投落去 Donald Trump 就贏，我唔投 Donald Trump 就輸。你話俾我聽係唔係？我點解要去投啊？冇用嘅喎，啱唔啱啊？嗱，呢個係第三點，你要明白我哋原始嘅社團嘅組織方法係只係注重目前我哋親眼見到而可以刺激我哋神經嘅嘢，我哋先至會認真去考慮。而對於外界嘅嘢呢，好多人嘅嘢呢，大棒嘅嘢呢，係唔係喺我哋嗰個本性入邊係好緊張嘅。呢個第三點。第四點咧就係咧，學習理性嘅抽象思維啊，係要夾硬學翻嚟嘅。抽象思維即係乜嘢咧？我哋將呢個世界簡化，變咗一啲原理出嚟，即係咧呢種嘢就叫做牛，有2隻角，有一條尾，呢啲咁大。佢同馬唔同喎，馬係冇角嘅喎，佢同羊又唔同喎。咁於是咧，我哋歸類佢係一隻牛。咁但係牛同羊同馬咧都係食草嘅喎。嗱，呢個又係將牛呢個 concept 由一隻獨立嘅動物變成咗一堆嘢，呢個就係抽象。然後再抽象嘅抽象就變咗係食草類動物，而係你講到嗰個
推理呢係去到幾重嘅抽象，抽象嘅抽象嘅抽象，然後你先至會明白到，你識得抽象嘅抽象嘅抽象嘅考慮，你先會覺得唔係喎，維護人權好緊要喎。哇！呢個係抽象到不得了嘅嘢，呢個就係唔係你嘅人權喎，係所有嘅人嘅人權。因為所有嘅人權如果受到侵犯，就會侵犯到你嘅人權，而侵犯到你嘅人權咧，就會影響到你食飯。喂，你係要識得抽象嘅思維，而用理性去維護呢套思維，先得到個結果。你要 intervene with 日常嘅政治，而可以話俾你聽，大部分喺呢個歷史嘅長河人類係唔識得抽象思維。你見到一隻牛就一隻牛，我哋嘅抽象思維咧就去到咧呢隻牛同嗰隻牛幾似，呢種嘢咧都似係牛，我哋只能夠抽象思維到呢度嘅啫。後來嘅抽象思維係邊度嚟㗎？係一定透過言語嘅發明、文字嘅發明，先至你將佢整合咗，然後先有抽象嘅思維。而有抽象嘅思維咧，你先至會維護呢啲抽象嘅原則。中國人咧永遠唔會維護抽象嘅原則。呢個咧歷史上第一個為真理而死嘅人咧就係蘇格拉底嚇。呢個就係佢係維護佢嘅人權而死嘅蘇格拉底。中國人因為中文嘅構造唔同咧，係唔擅長抽象思維。嗱，我呢度講到，所以中國人咧，你唔見到當傷害到自由啊、人權啊呢啲咁嘅抽象嘅理論咧，佢哋會出嚟 defend 嘅，即係等於咧一諗到新移民、非法移民咧，佢哋就侵犯你嘅權力，佢嘅權利係咪攞咗啲稅啊？係咪出街度令你覺得唔舒服啊？你就冇人諗到咧。佢哋亦都係有人權喎，佢同我哋都係人嚟喎，我哋要維護抽象嘅人權喎。如果唔係咧，我嘅人權咧可能俾人哋受損害。如果有一日我做難民去咗人哋嗰度係點咧？我哋要公平對待。哇！呢啲人咧，呢啲咧係多數人咧係唔會考慮嘅嘢。呢一啲咁樣嘅嘢唔維護普世價值抽象原則，就造成我哋呢個世界嘅民粹主義嘅興起。好嘛？講到呢度。我哋開始推嘅新嘅電子消費券新嘅優惠，你買咗我哋電子消費券，你已經攞咗啲禮物啦，然後你又走去買，我哋買其他嘢咧就價錢而家好平啦，可以當現金一樣用，亦都有嗰啲優惠，可以享受全部嘅優惠嘅，再去買臘腸啊，買 NMN 啊，買嗰個 Q10啊，咁呢啲大家好中意嘅嘢，買和牛啊咁。抵到唔行，3000蚊現金券，今次到月底嚇，都係用到3月31號，送一個 Handcon 嘅鹿茸筋骨素，呢個令你啲骨好，480蚊，再加一個水牛城雞腿一包，仲食下添，呢個係微辣嘅好食嘅，32蚊啊！買3000蚊嘢送500幾蚊嘢俾你，然後你再去買我呢啲嘢又送嘅俾你，5000蚊，今次特別推出5000蚊，送乜嘢呢？哇，講你都唔信，5000蚊禮券，送一個 Maserati 太陽眼鏡，符合歐盟標準，鈦金屬，非常輕巧。今次有3款新款俾你揀，一定有一款啱你嘅，再加一個韓國Handom 紅心翼禮盒裝嘅，非常之漂亮，498蚊。好啦，8000蚊送乜嘢呢？你買咗呢8000蚊，再攞880蚊出嚟，送呢套街度賣12800蚊嘅嘢俾你，係成套嘅呢個孖人牌啊，成套廚具換晒佢，呢啲好靚嘅 quality 嘅德國嘢啊！我哋開始推嘅新嘅電子消費券新嘅優惠，你買咗我哋電子消費券，你已經攞咗啲禮物啦，然後你又走去買，我哋買其他嘢咧就價錢而家好平啦，
可以當現金一樣用，亦都有嗰啲優惠，可以享受全部嘅優惠嘅。再去買臘腸啊，買 NMN 啊，買嗰個 Q10啊，咁呢啲大家好中意嘅嘢，買和牛啊咁，抵到唔行。3000蚊現金券，今次到月底都係用到3月31號，送一個 Hancon 嘅鹿茸筋骨素，呢個令你啲骨好，480蚊，再加一個水牛城雞腿一包，仲食下添，呢個係微辣嘅，好食嘅，32蚊買3000蚊嘢送500幾蚊嘢俾你，然後你再去買我呢啲嘢又送嘅俾你，5000蚊，今次特別推出5000蚊，送乜嘢呢？哇，講你都唔信，5000蚊禮券，送一個 Maserati 太陽眼鏡，符合歐盟標準，鈦金屬，非常輕巧。今次有3款新款俾你揀，一定有一款啱你嘅，再加一個韓國 Handom 紅心翼禮盒裝嘅，非常之漂亮，498蚊。好啦，8000蚊送乜嘢呢？你買咗呢8000蚊，再攞880蚊出嚟，送呢套街度賣12800蚊嘅嘢俾你，成套廚具換晒佢，呢啲好靚嘅 quality 嘅，呢個名牌。呢個30cm 中式炒鑊，24cm 煎炒鑊，24cm 蒸爐有蒸汽出嘅，16cm 嘅燉鑊，珐琅鑄鐵鑊 cast iron 嘅，刀具4件，中式鑊鏟、貴鑊鏟、剪刀齊晒成套嘢，買8000蚊禮券，再加880蚊，得買完即止